每日隨機鎖匙盤，直接帶大家睇一間2房半嘅康城單位。好啦，嚟到望他華呢間2房半單位561尺，望望先。入到嚟一個小小嘅玄關位置，呢度開咗個鞋櫃位啦，擺晒自己啲鞋喺呢度。咁客飯廳都係左右分明嘅。廚房方面，3明火爐頭、雪櫃、洗衣機、微波爐一應俱全齊晒嘅。咁有多個儲物室喺廚房入面啦。如果你有請工人姐姐嘅話，上面呢個位置有冷氣，你工人姐姐瞓都冇問題㗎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個景觀方面，露台呢度望出去，咁呢邊呢就係西南方向，而下面呢個位置呢就科大校舍嘅選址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再望望第一間客房，其實2間房嘅方向同埋個廳嘅露台方向望呢，都係望翻同一個坐向嘅。咁呢個廁所呢，其實係一個名廁嚟嘅，廁所有窗啦，同埋浴缸式設計。最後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啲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大家又覺得呢個價錢信唔信呢？拜拜。